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龍豪宅 Jason 啊。我今日上到嚟地景軒呢邊尋寶喎，咁就咁多價係兩房筍價單位，我睇緊你家下。呢個單位除咗價錢靚之餘啦，嗰個裝修都好企理嘅，基本上可以係即買即住啊。呢個嘅廳有少少係斜邊，咁但係都無礙佢嗰個係實用性。呢個可以為一個直廳啦。咁嗰個頭先度過啦，都220幾尺，去到尾呢個位置都幾深嘅，有成22尺半。嗰個幅度就啱啱好係10尺。呢個係一個嘅飯廳啦，行過去呢個就係一個客廳，嗰個傢俬好容易擺嘅，非常之工整。咁佢呢邊向緊係北嘅，望緊佢自己嗰個內園啦。咁就勝在咧就非常之寧靜，零車聲啊！你話嗰個帝景軒譬如話一座嗰啲啦，向出邊嗰啲咧就會有車聲。咁而家呢個就二座，佢向翻內園完全係零車聲。中意寧靜啦，又中意筍價呢個嘅性價比好好，尤其是呢個單位啦，嗱佢都係做晒裝修，基本上好新淨嘅。呢個嘅廚房啦，有嗰個係少少三角線型，嗰個size 應該又係超過50尺，8尺幾啦，成6尺幾呢個嘅幅度，咁都好工整嘅。嗰個儲物空間啦都好齊備。中間呢個位置啦，佢就偷咗個位置出嚟啦，就做咗一個係斜邊一個 storage 咁樣拉翻平佢。咁佢兩間房，我哋先睇咗浴室先。呢個就係有窗嘅，咁都裝修都好好嘅，基本上就可以唔使點執噶啦。咁呢個啦就係嗰個第一間房，就都幾深嘅，有成係呢個啦，有係10尺4寸幾呢個嘅。幅度啦就6尺7寸幾，唔計嗰個窗台。咁隔離呢間房再大啲，超過100尺啊！頭先度過同埋咧佢有3邊窗，1、2、3。咁呢個就向西南，呢邊係向西北，咁呢邊係向東北。就12尺啦，成8尺半，非常之通爽啊，同埋好寧靜。帝景軒其實都不乏佢個嗰個優點嘅，佢嗰個係屋苑比較新啦，有會所。咁就另外，譬如話你需要係兩房啲嘅筍價啦，咁呢邊都係揾到嘅。咁另外屋苑啦，本身佢又係shuttle bus 去接駁去係九龍塘嗰邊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其實大家興趣想了解多啲，就隨時歡迎隨身 check 下資料。